Hello， 大家好，多謝大家收聽12月17日天機賽馬預測。咁啊，啱啱過去國際賽日咧就好好笑㗎。其實如果你有睇勇者為王，你鬧莫亞，你冇得鬧佢。其實包裝戰將騎嗰個位咧，佢係超水準嘅，因為咧原來咧潘頓一摸然之，我一睇已經睇到個賽道咧，就係喺轉彎前嗰個長個直路未轉彎之前嗰個打橫嗰條直路咧，係極度絕腳嘅。所有騎嘅馬喺裏邊嗰啲，等同於輸咗3至4個馬位嘅。所以包裝戰將仲捱到個第三咧，全日得一隻馬可以喺內欄咁樣捱到個第三，佢都仲係高嘅。一內一外嘅跑道相差人勢相差好遠，估唔到國際賽整單咁嘅嘢，咁都好彩冇影響嗰3隻超級馬，咁我都好開心。我直情睇到我由氣泡贏揮 back 贏咧，我真係多謝巴道嘅，因為和平波帶佢出去幫佢慳咗好多位，拉屎再揮 back 嘅，所以巴道又好阿潘頓都好，因為巴道其實和平波幫咗潘頓做到呢樣嘢，先贏到隻神智用盡。咁就都雖然啦，分享唔準，你冇辦法嘅，因為佢賽道形勢偏差咁大咧。影響咗分享個水準。咁聽日咧就係一個咧，又係嗰一種啦，人人有分嗰種，騎師連馬師都好。咁布文咧，聽日啲馬真係好惡，會唔會好惡嗰日先唔得咧？但係我隻揀晒㗎啦，因為咧佢旺埋聽日，跟住之後咧就轉月㗎啦。咁轉月前睇下有冇機會可以捉多，特別半冷就更加要捉佢咯。太熱嘅你就可以考慮最多拖咯。咁啊改咗夜晚睇馬，咁啊當然就睇到就係騎師王同練馬師王，起碼知道係邊個，唔使逐隻馬去對去騎師練馬師邊個啦。咁但係講真，即係大家都知我一咁樣講布文就變咗大熱個騎師，因為佢騎足9隻，杜婉欣又騎足9隻咁呢個就肯定㗎啦。潘頓就7隻 2.5 咁即係但係布文就大熱，你冇理由買啦，但係佢啲馬你要買咯。咁方家柏又係強陣嘅，但係好多次強陣咧，一係就全部嚟，一係就全部唔嚟。咁啊睇佢一兩隻後邊就知道使唔使追㗎啦。好簡單呢個練馬師。咁啊第一場就長途，其實好少頭2場打勝。咁但係問題就係話有幾隻馬就佢個狀態真係唔好，咁我哋就簡單啲飛咗佢。咁啊布文第一場就和道威咧就今季裏邊最靚嘅。咁即係隻馬係咪真係得？咁我覺得2200唔得，唔會咁樣報啦。咁我希望呢隻就係最好嗰隻啦。咁贏唔贏到唔知啦。永勝金區少少地搏下啦，因為真係唔夠呢啲長途路程去等咗好耐㗎啦。永勝金區，咁希望呢場可以近啲啦。嗰隻半冷嘅。好，第二場又打升，咁打升原因咧係我自己見到嘅嘢。現金星咧季初俾過一次，跟住跑得唔好啦。咁跟住之後咧就上次追上嚟，上次模式係靚翻嘅，咁今次布文係揀騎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好正常。咁另外就係專家啦。如果呢一場咧，我覺得21應該係 Q 嚟嘅，Q 位置 Q 都可以嘅，咁而謙謙君子咧，葉楚韓、丁冠豪啊專家，佢哋成日一齊去嘅，會唔會呢3隻唔知啦，咁所以咧我打聲我搏係咁樣嘅，咁3場布文大熱渣渣地，我真係唔知啊，即係呢隻係咪真係咁勁咧？到時先再睇啦，咁跟住咧再跳咧就去到第5場。第5場就咁嘅，雷神太保咧一路布文騎嘅，128磅做到，潘頓搶去騎，我唔信。係啦，我覺得布文唔騎，布文揀騎北地烈馬，北地烈馬係上班，上次跑12，但係再之前喺上高嘅班都係跑第6㗎，咁所以咧佢咧落班1200葉楚韓會唔會一齊去唔知啊？其實大家都見到㗎啦，今個月咧仲係葉楚韓、丁冠豪。徐宇石咧，佢哋搏嘅馬咧都搏得幾準嘅，佢哋咁跟住之後第6場就我雖然有打聲，咁打聲咧我係冇擺到隻中國心落去嘅，睇下希斯係咪去晒先啦。康陽之星我好中意，咁雙贏連續都中啦。上次大家都有見我中保研得，都繼續都係跑1800、2000呢啲都係會比較好啲㗎啦。咁布文騎方家柏跑長途，其實咧原來咧係好高上命率嘅，咁希望趁個勢就搏多場啦。咁呢3隻我覺得比較好啲，咁所以打聲雖然亂局，但係我覺得都應該唔錯嘅。跟住之後再去到第8場，咁第8場嘅話咧就好戀愛，上次我分享咗，咁冷門，但係今次變咗熱門，又值唔值咧？1500檔都仲可以繼續嘅。年年幸運我開心啦，因為年年幸運咧，我成日覺得萬一佢擺前咗佢就會輸，但係佢檔內咧成日跑1至5、6檔咧，佢就擺前咗焗住喎，所以佢11檔咧。
喺二碟佢冇問題，呢隻馬一定喺外邊追好過喺裏邊追㗎。所以呢一場如果好好戀愛搭呢個年年幸運，唔會係大熱啩，因為呢一場仲有其他馬熱㗎嘛。咁希望呢一條咧就係有機會嘅，即叫做半冷嘅 Q 位置 Q 啦。尾場南區之星真係好靚，咁都即係我相信潘頓玩晒其他馬都好啦。我覺得南區之星會喺度咯。預祝大家贏錢。我自己咧聽日咧就刻意約人食飯嘅。因為咧佢咧都係一個咧好唔穩陣嘅日子。轉咗月之後咧就係偏財月㗎啦，跑埋最後一日今個月嘅賽事啦。咁就我特登都不如留翻啲錢係下個月先到咯。下個月就係禮拜咯，嚟緊呢個禮拜啦。預祝大家贏錢啦〜